新出
上面聽住，聽住有咩嘢咁樣？我係到年我到無講，一謝咗咧，包括你執謝咗咧，你實排多一電車，我謝夠，佢根本大個謝得電車根本。幾號費？幾時啊？20蚊車咩？公你寫咩？我叫工人寫。哦，好，哇，我會寄到啫。係啊，佢冇咁快寄嚟啊，佢講咗啦，我問咗啦已經。係咪啊？得，我叫佢寫，要咩上嚟，我聽日寫俾你。裝晒啦，我裝晒啦。裝晒啦。哦，咁得好啦。寫個品仔啊？我就你想要個入息證嘅，我借個仔。哦，咁唔該啦，好嘛啦，要寫書咩？而家仲唔係都會計收咗工啦，點會計嗰度收工啦？攞咗你啊！算搞到啦，快字啦，我哋係啊，聽日叫佢寫俾你。係啊，我屋企水浸啊，唔得，即係行嚟講你翻屋企得後樓掃水啊！好，咁我哋上成間屋浸咗啊！10樓咧，今日我哋都係10樓。我老母攞嚟黐我，我老母攞嚟黐我，開咧睇啲水喉，屌冇成間屋浸晒啊！浸開頭啊！我送我翻大陸啊！